依家嘅時間係5:43，因乜解救呢間鋪頭已經開始排長龍啊！望真啲，老公都喺度排緊喎，行過去望下佢排緊咩先。原來係排緊香港拉麵界頗有名氣嘅大丸拉麵啊！呢間拉麵呢，係連居港日籍嘅 YouTuber 都話好食噶。既然係咁，我哋一於呢就嚟試下佢，睇下會唔會好食得過我哋心目中最好嘅颱風啦。menu 上面呢已經好清晰咁講明每款拉麵入邊有啲乜嘢嘅配菜，同埋佢嘅湯底係啲乜嘢味道嚟噶。當日我哋去嘅時候，佢哋嘅特製拉麵呢就係貝丸拉麵啊。咁貝丸拉麵呢都有3個湯底可以揀噶。1 hour later， 等咗1個鐘咁滯，終於可以入席啦。咁先嚟嘅呢就係老公揀個碗黑丸拉麵，之後就係嘟嘟揀咗蝦味湯底嘅貝丸拉麵。咁一樣啦，我哋都係會以5個方向去評價呢2碗嘅拉麵噶。先講老公嗰碗醬油拉麵先，咁喺湯底方面啦，佢有得揀個油量係多定係少噶，咁老公就揀咗多油，咁一嚟到呢，其實就已經見到個湯底係好濃郁噶啦，拉麵上台嗰陣呢，已經出晒煙噶啦，咁溫度大概應該都有70至80度啦，所以係絕對唔可以一大啖咁飲個湯噶。講返個味道，最先入口嘅呢就會有一陣嘅鹹味，之後慢慢呢就會有一種醬油同埋乾貨海鮮嘅味道，到最後呢先至係豚骨湯底嘅味道。咁每一層嘅味道呢都十分之濃烈㗎。咁相信呢鋪頭係用咗鹹味嚟提鮮啦，咁亦都係一個比較大膽嘅做法嚟㗎。咁但係證明佢哋呢方面呢都做得好成功㗎。如果做得失敗嘅話呢，就會好似荃灣間團日式拉麵咁，係得個死鹹啦。咁另外台頭亦都有一罌嘅蒜蓉啦，咁我哋加咗1斤之後呢，就令到個湯底更加鮮甜，更有層次啊！建議大家呢可以食到3/4左右嘅時候呢，就先至加呢個蒜蓉落去。第二，麵身方面，咁餐廳就有粗幼麵可以揀㗎，咁無論係邊款都好啦，個 gram 數都一樣㗎。咁老公就揀咗粗麵，咁嚟到嘅時候呢，其實就係粗曲麵嚟嘅，咁麵身嘅煙韌度都幾好。第三，份量方面，咁唔算多，亦都唔算少，男士食完呢會啱啱好夠飽，女士呢1個都可以食得晒㗎。第四，份量方面，咁 menu 上面其實已經好清楚講明，每碗拉麵已經有3片豚肉、半隻溏心蛋、紫菜、木耳絲同蔥噶啦。先講隻溏心蛋啦，咁初頭見到佢嘅色水咁深呢，就以為醃得好入味啊，但係點知食落去其實呢就冇乜醃料嘅味道啊，反而係好重呢一個蛋黃嘅甜味。叉燒一嚟到嘅時候呢，其實就生生地嘅，但係呢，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剛才講話個湯嘅溫度呢，幾乎有成70至80度噶，所以呢，放耐咗一陣呢，已經煮熟咗一嚿叉燒啦。咁叉燒就超級薄切啦，咁而且呢係偏重呢個油脂嘅味道，食落去嫩口得嚟，亦都唔韌噶。之後就到嘟嘟嗰碗貝丸拉麵啦，咁呢一個湯底呢都係可以揀噶，咁就有3個選擇啦，分別係醬油、鹽味同蝦湯，咁嘟嘟呢就當然係揀蝦湯啦。咁蝦湯飲落去呢，就冇老公嗰碗醬油湯咁鹹啊，咁而且呢，佢有種好香嘅蝦甜味飄出嚟噶，之後呢，先至慢慢係味噌嘅味道，最後就係豚骨嘅味道啊。咁可以話呢一個蝦湯呢係完美咁呈現咗鹹甜交融噶。另外見老公加咗蒜蓉之後呢，個湯底即刻升華咗，咁嘟嘟呢都唔執輸，都諗住試下加蒜蓉啦。但係原來呢，呢一個貝丸蝦湯加咗蒜蓉之後呢，個湯頭嘅味道呢就冇升華到好似老公嗰碗咁好味啊，所以呢一碗貝丸蝦湯呢就可以唔使落蒜蓉。第二，麵身方面，嘟嘟呢就同老公一樣，都係揀咗粗麵，食落我就覺得佢有一種麵粉嘅味道，都唔錯。第三，
份量方面，如果有睇上幾集荃灣拉麵爭霸戰嘅觀眾呢，都應該有留意到，嘟嘟幾乎每間拉麵鋪呢都係食唔晒，會剩翻幾啖俾老公食埋噶。咁但係呢間大丸拉麵，我哋嚟拍片之前呢已經食咗2個 burger 噶啦，但係到最後呢都可以食得晒成碗拉麵喎。咁可想而知呢，佢嘅份量其實呢係對於女士嚟講係足夠噶。第4，配料方面，所謂嘅貝丸其實就係沙白，咁總共就有5粒，咁每一粒嘅 size 都同隻羹差唔多噶。沙白除咗大隻之外仲新鮮冇沙。除咗沙白，其他嘅配料都同老公嗰碗一樣啊，唯獨是紫菜我就有3片，老公嗰碗得1片。第5，其他，咁先講服務啦。咁餐廳嘅服務方面係做得唔錯噶，由我哋排隊等台嘅時候就已經見到佢哋係提供緊服務噶啦。咁佢哋會喺餐廳門口放幾張凳啦，俾排隊嘅人去坐低等啦。咁另外入到餐廳之後由於佢哋係吧台啦，咁就冇位擺袋啦，但係佢哋都好用心咁，每一張凳嘅下邊都掛咗一個嘅籃可以放袋噶。加上餐廳仲備有圍巾同橡筋供應係非常之貼心。另外，餐廳亦都標榜佢哋係冇添加味精噶，咁亦都有將 memo 提大家啦，個湯要趁熱食先至會冇咁鹹噶。咁當然啦，餐廳亦都有準備呢一個煎茶去幫大家去做解膩噶，咁就唔係平時拉麵鋪見到嘅凍水。咁價錢方面因為嘟嘟嗌咗一個較貴嘅限定拉麵，所以總共就206蚊。不過留意返，餐廳係有印花換領計劃噶，咁大家食夠88蚊就可以儲1個印花，咁3個印花就已經可以換到個免費 toppings 噶啦。總括嚟講我哋兩公婆都一致認為呢間大丸拉麵係好食過我哋心目中 No.1 嘅颱風拉麵噶。不過餐廳位於大角咀啊，對於住喺新界西嘅我哋嚟講嚟呢度就唔算太方便啦，所以都唔可以成日過嚟食。咁而且佢雖然係好食，但係佢始終都係偏鹹咗少少啊。咁所以食完之後都好想快啲去解渴。咁想食嘅觀眾就留意返，餐廳係有落場時間噶。咁每日晏晝3點鐘至到6點鐘呢段時間餐廳係會休息。咁如果想食嘅話就要睇清楚佢哋嘅開放時間啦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如果大家之後仲想睇我哋食啲乜嘢，或者再做啲咩食物嘅大比拼歡迎留言話俾我哋聽啊。仲有唔好忘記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啊！快啲撳掣啦！